今日同大家介紹個珍珠雞嘅做法。咁啊，其實珍珠雞就冇珍珠㗎，就係糯米雞嘅袖珍版嚟嘅啫。咁啊，喺酒樓嘅地位咧都比較多人食㗎啦，比較飽肚啊嘛。特別而家天口涼咧就最啱㗎啦。屋企咧就比較容易整嘅，家庭主婦都做到㗎啦。點樣為之一隻靚嘅珍珠雞咧？珍珠雞咧即係外表即係包得好就得㗎啦，即係食咧就係只要啲味道搞得好就啱嘅啫。整嘅時候咧雖然係簡單，但係都有少少技巧嘅，因為呢啲糯米咧就唔能夠好似飯咁煲嘅，要蒸嘅，浸5、6個鐘嘅糯米。主要技術都係煮好個飯㗎啦。主要就係嗰個飯底啫。珍珠雞嘅材料咧就主要就係糯米啦。今日跟住有啲餡咧，最主要係雞肉加少少豬肉落去，都係按1、2、3嘅比例咁煮好咧，就埋個芡咧就要稀少少，就唔能夠太結嘅，因為佢包落去咧，佢嗰啲糯米咧就好容易吸水嘅，就唔能夠鹹水角咁結嘅。咁啊有啲人又加埋蛋黃啦，咁啊蛋黃即係隨自己心意啫。咁我而家呢個材料整好晒喺度噶啦，咁啊做法又好簡單。咁啊，只要將呢啲所有嘅材料加埋餡落去包埋佢就搞掂㗎啦。咁蒸咧就蒸15分鐘，將嗰啲荷葉嘅香味蒸咗入去嗰個糯米度㗎嘛。咁酒爐咧就做好晒，咁啊擺一雪櫃雪硬咗啦。第二朝咧就再拎出嚟蒸嘅。即係其實係隔夜嘅。係隔夜嘅，因為佢數量太大啊嘛，有好多人食㗎嘛。醬料咧就主要係雞肉啦，今日搭少少豬肉喺度。咁啊煮，俾鹽味糖落之後咧，之後咧就埋啲薄芡，即係比較埋稀身少少咯，就唔好太結咯。就較啲老抽落去就變成咁嘅色啦。有老抽咧就會變到咁樣黑黑地嘅色啦。一般咧就糯米係蒸1個鐘，即係你浸5個鐘之後咧就撈起上嚟隔水，然後再蒸1個鐘就得㗎啦。咁啲米就隨便一啲糯米都得㗎。糯米就係糯米得㗎啦。因為主要點解用蒸咧？主要就係因為佢撈嘅時候咧，要硬身啊嘛。荷葉咧就喺街市面上就比較難買㗎，但係都會有人買，即係因為既然冇生意做啊嘛，所以冇人做嗰啲咪。咁其實就好平嘅啫。呢啲我準備好咗乾嘅荷葉，翻嚟浸水都得㗎啦。浸水，然後就切開剪好個尺寸就搞掂㗎啦。即係你諗住包幾多大，咁我就剪幾多大咯。因為糯米雞咧就好多種啊嘛，有一隻咧就好大隻嘅。介紹嗰隻咧叫珍珠雞咧就係袖珍嘅，即係細啲嘅。珍珠雞咧就屬於縮細版嘅米雞嘅縮細版。點解叫珍珠雞咧？呢個問題咧就即係古代以前包咧真係有人將佢做成一個雞嘅樣嘅。咁做下，而家佢就個珍珠雞就係咁個名嚟，咁啊就講落嚟啦。照計應該珍珠雞嗰啲味會濃啲喎，啲荷葉味，因為佢啲咁細份係嘛？都係差唔多㗎，因為有人你大嘅米雞咧就要大張荷葉嘛，成張啊嘛，你細嘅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啊嘛。蒸好咗糯米仲有少少要撈啲味落嘅，因為你本身米係冇味㗎嘛，撈啲鹽味糖即係攪嗰啲味水攪落去撈埋嘅得㗎啦。糖就分量就重少少，鹽同味咧就1比1得㗎啦，一就係糖咧叫3到4都得，水又冇大㗎就唔使㗎，就溶咗啲味就得㗎啦，水唔使燒嘅，因為你倒落去啲糯米咧就攪開嘅得㗎啦，唔好太稀就得㗎啦。因為本身糯米咧就係好吸水嘅，你落多啲水佢都唔會嘢嘅，你冇水咧佢就包唔到，好黐埋一嚿。將攪開佢唔怕黐埋一嚿咪咯混咯，因為糯米係好吸水㗎嘛。佢本身係好多膠㗎嘛，你唔落水喺度咧，你包唔到一嚿。咁而且咧唔能夠凍，一定要盛熱，即係蒸熱咗之後先要散呢啲唔可以。佢係咪蒸咗出嚟之後就已經係咁樣黃黃地色㗎啦？唔係，因為我本身嗰啲係隔離嘅糯米，本身係好白身嘅，因為嗰啲糯米係好耐長時間咯，變咗所以黃色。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㗎，糯米可以擺好耐都得，擺1年半年都冇水嘅。糯米係咪可以治木虱㗎？講係咁講咧，即係以前都做落㗎，應該都係㗎啦。啲床頭有木虱啊，撒啲糯米喺度咁啊，所以講開叫糯米治木虱嘅，就係咁講開做。咁平時嗰啲糯米糍咧？糯米糍咧就係糯米粉嚟嘅，就唔係成粒糯米。
而家我哋就包啦，包嘅已經可以包㗎啦。已經可以包噶啦。咁包嘅時候咧，荷葉咧要裁剪口，咁啊記得一定係呢面在面，即係唔能夠用光滑嗰面嚟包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包咗呢面咧，就嗰個米雞咧蒸到係綠色嘅啦。哦，同埋佢射走晒啲水㗎嘛。係啦，一定要向呢邊即係底嗰面嚟包。咁個尺寸點樣？咁冇咩底㗎，你大咪包大啲咯。咁啊，而家你就真嘅珍珠嗰啲色嘅咪包細啲咯。就用2塊荷葉。一塊都得，因為2塊有啲驚佢穿啫嘛。呢啲料又隨意嘅啫。嗰啲係隨意嘅，放粒蛋黃，再撳一面上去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包咧就睇住要兩頭咁壓實，咁然後咧捲實佢就得噶啦。咁包成一般呢個咁啊。喺酒樓度咧就有張紙嘅，咁都幾冇咁啊，做咁都得啦。點解佢用張紙咧？其實因為就慳呢個荷葉啊，為咗1蚊一張嘅，加上佢包起上嚟咧又唔怕散啊嘛，即係好睇啊嘛。所以而家好多都用嗰張即係油紙啊、米雞紙啊，專門有得賣嘅，咁嚟包噶啦。咁佢蒸嘅時候會唔會散開㗎？蒸嘅時候就唔散開㗎啦，而家咁佢蒸就佢自己係縮埋㗎啦。咁所以佢要用塊紙嘅包嘅原因就係即係為咗唔俾佢散開咯。因為天口凍咧，就食糯米咧就好襟飽嘅，暖身嘅，所以呢個時候做呢隻咧就比較合適啊。咁黑糯米咧？黑糯米就係用嚟整糖水嘅，佢好多煲咩紫米露啊咩都全部用黑糯米噶啦。因為如果穿咗咧就要加2張啦。我呢啲餡咧就要煮到削身啲咯，因為佢包咗落去咧，嗰啲糯米咧係好吸水嘅，一包咗落去就扯乾㗎啦。包嘅時候最緊咧嗰兩頭咧要扯實，將佢扯實包到今日先包得好好地地。擺落去蒸15分鐘，你已經即係只要將嗰啲荷葉嗰啲香味蒸咗喺糯米度，因為本身熟晒㗎嘛，全部都。通常酒樓一蒸幾多個？酒樓要蒸好多個，因為佢每籠你3隻係咁嘛，咁咪要蒸好多個個份量啊。咁但係個時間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佢酒樓咧，即係擺咗雪櫃就蒸耐啲，又要蒸20分鐘嘅，因為佢喺雪櫃攞出嚟噶嘛。嗰啲珍珠雞咧，好多酒樓食咧都話臭縮嘅，咁原因咧就佢處理得唔好啊。因為嗰啲材料全部都要趁熱嚟包噶嘛，你凍咗就包唔到，糯米係黐埋一嚿噶嘛。咁所以一處理得唔好咧，佢就會臭縮。咁而家做唔晒咧，有整嗰少少咧，我就可以用嚟做糯米飯，即係生炒糯米飯都係呢嚿起，咁啊加啲辣味落去就得噶啦。包嘅時候咧就只要攞啲水啊，因為咧糯米就好黐嘅，你要濕啲水先至做得到嘅，清水量係即係濕嗰隻手嘅啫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搞掂就過去蒸啊，蒸15分鐘就過去食得噶啦。15分鐘要大氣先好夠鐘啊！